376咁啊，雲峰金融咁啊，今日做得唔錯啦，升咗5%。咁呢隻咧就係我就都係一隻其中建議我哋嘅會員群組嘅朋友留意一隻股份啦。咁我哋琴日咧都已經喺2.1樓下咧就開始就已經買入呢隻啦。咁啊，所以今日嚟講咧呢2日咧都有唔錯嘅升幅啦。咁啊都有20%啊。咁短線其實咧，因為雲峰金融同咧嗰個國軍咧嗰個分別喺邊度？因為雲峰金融咧佢就會有機會申請一個叫做穩定幣牌照，政府咧就會喺8月1號真正通過呢個法案咧，就會有呢個牌照出現。咁佢哋咧就會第一時間去申請噶啦。聽呢個財政司司長啊陳茂波嘅講法咧，就係有機會都係快嘅。咁所以咧就呢隻咧其實都可以繼續持有噶，因為見到咧今朝其實呢隻雲峰咧其實係一開始咧係跌翻落去2.2噶。咁所以如果你喺啲高位買咗嘅話咧，變咗你有機會咧就會俾佢震走噶。咁所以買入嘅位置係相當之緊要嘅。咁我哋睇下隻1788啦。嗱，今朝咧肯定挫到你暈噶啦，見到7蚊，哇！你5-6蚊走去追入嘅話咧，而家就即刻坐大艇啦。最低咧就打到去3.1喎。咁所以呢啲情況之下咧，你追入咧就會好緊張啊，即係你個人嗰個心態咧就唔會咁舒服。咁所以咧我就永遠好少咧叫啲客戶啊或者朋友咧去追入一啲股票。咁所以一定要去耐心去等待一啲叫我哋相對嚟講值博嘅位置，你先至走去買啊。1788國軍咧呢啲咧升咗咁多嘅時間咧，我都唔會建議追入嘅。呢啲錢咧就唔係我賺嘅，因為我就追入嘅話咧，你好容易咧就會俾佢咧就叫做錯翻出嚟。咁啊唔爭再講埋隻1428啦。耀才咧就之前咧都節目都提過，亦都有叫大家去買啦，即係去大家去留意啦。咁同埋會員群組咧嘅時間都建議大家咧5.7左右嘅位置咧可以買啦。但係5.7嘅位置咧係已經係講緊係5月19號啦。今日嚟講咧就差唔多有70%嘅升幅啦。咁大概咧都成個幾月時間，咁啊做得相當之唔錯。咁啊當然就係因為乘住呢個國泰君安今日咧都有啲升幅，咁啊令到帶旺咗一啲嘅證券股啊。咁所以都恭喜好多嘅會員啦。咁啊呢隻都係賺咗唔少錢嘅。